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鄧宇超，我係一個演員，但係一個奇形怪狀嘅演員。因為我除咗中意演戲咧，我又中意唱歌啦，搞下啲機械嘅嘢啦，我又中意搞下啲音響咧。我仲曾經自己做過一隻咪出嚟，係啦，而家我係用佢嚟做我嘅直播嘅。咁大家想知道我多啲嘅資料咧，希望大家多啲留意下我啊，多謝。話說起上嚟咧，好得意嘅。我講下我考訓練班嘅經歷先。其實我第一個去考嘅訓練班係以前叫做麗的電視嘅，應該第4期嗰陣時可能。咁我考得唔成功，好緊張。我自己揀咗篇文章，題目叫手錶。咁一路講手錶嘅嘢，但係我成日都甩甩咳咳。咁終於就係冇揀到我。跟住我又再去無線。其實佢哋招生嘅時間咧係隔1個月左右嘅啫。我報完呢邊，我又去呢邊又撞下彩，點不知都係唔得。即係嗰陣時，我唔知點樣去做呢樣嘢啊，同埋好緊張啊。咁後來我見到報紙佢 TVB 話招請呢個工程部，咁於是乎我就遞咗啲履歷啊，各樣嘢入去，咁去考呢個工程部啦。咁見咗面之後咧，我好快就翻工啦。咁我做咗都有一段時間，都做咗2-3年。嗰陣時拍劇咧，其實都喺總台拍嘅喎，係啊，會有1-2個廠係拍劇嘅喎。咁我咪成日會 on panel 咯。我嗰個職位叫做 CCU， 即係 Camera Control Unit， 我就係控制啲 camera。咁於是乎咧，就日日喺度睇嗰啲人喺度做戲，我哋自己記得喎。咁我覺得我當初唔得，主要係因為我緊張。但係我而家坐喺度，我一啲都唔緊張。喂，原來可以記得好長嘅嘢喎。於是乎，我覺得我都幾靚仔啊，不如再去試下啦。咁係啦，咁行下，行到落去。啱啱第10期就幫第11期招生，劉德華企咗喺度，係啦，咁佢就喺度派啲表格俾人。我嗰陣時就着晒公司嗰啲制服啦，咁又有證件又有成。我走埋問佢，俾張我，你都要？我係啊，唔得。咁俾咗張我，咁我嗱臨就上咗2樓，快脆填咗佢。其實10零20分鐘我就交翻落去俾佢啦，係啦，我就係咁樣動念去再去考嘅，係啊，咁我翻去等通知咯。跟住咧，佢就寄信嚟啦，又佢話我哋校長想見你，係啊，原來佢係嗰陣時真係睇人品啦，係啊，但係佢係好得意嘅，佢遊說我唔好讀藝員訓練班。佢話阿劉芳剛老師。佢話：我哋有個製作訓練班喎，好啱你嘅喎。我話點解啱我？嗰啲機器你全部都識用，我哋唔使教你啊，你教佢哋都得啦。我唔做，點解啊？對你好喎。我想做明星。咁好啦，你嚟讀啦。咁就取錄咗我。就係咁樣嘅嗰番對話就係點解我做咁多壞人呢？可能我都做得唔錯，但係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其他好多同學仔啊，或者其他演員，我唔想做呢啲角色，影響我形象，佢哋係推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就一啲都冇推，咁所以我曾經喺 TVB 一度成為爆 show 冠軍嘅，其實。話就話阿譚玉英姐姐多 show，但其實我一年做300幾個 show，我係唔少㗎，所以我一日可以走5個廠，即係由朝頭早做到半夜。咁綠葉王嘅其實佢，我哋大家冇咁諗嘅，其實我哋都係覺得係盡自己能力去將自己要做嘅戲做好。係啊，嗰陣時一來興趣啦，二來明知呢一行係咁啊，我哋一出嚟嘅時候咧，每個人都係希望將來做主角，
但係亦都眼見好多主角亦都慢慢退下來，咁我哋就俾一個時間自己10年裏邊，盡可能去爭取做得越多戲越好，即係個戲份越高越好。10年後咧，發現如果仲有機會繼續去啦，但係已經覺得都差唔多定案啦，咁我哋就將佢變成一個終身職業。我哋當時係咁諗嘅，我理得你咩？我一路做，我就係好尊敬呢個行業，咁去做呢樣嘢。咁所以好多監製揾我哋嘅，係啊，咁所以冇乜介意錄唔錄葉王也好，茄喱啡也好，跑龍套啊！而家抖音全部都話跑龍套，我話龍套唔係咁跑嘅。我話我哋呢啲係簽咗約去做嘅，龍套係冇約周圍走先叫龍套啊嘛。離開 TVB 就2005年，咁啊首先就係專注我自己投資嗰個項目啦，即係搞錄音室啦。但係其實係好難做嘅，因為我喺好偏僻嘅地方，同埋我最初係做粵劇嘅。咁但係喺嗰個圈子裏邊咧，可能我唔係幾適應。咁啊，覺得唔係咁好做，於是乎咧，我就去咗一間卡拉 OK 連鎖店嗰度，我係做音響工程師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嗰10年裏邊咧，我完全冇動念過想拍嘢嘅。後來離開咗嗰間公司之後咧，我就喺旺角行人專區咧擺攤唱歌。咁啊嗰陣時就識咗個女仔，咁佢好中意拍戲嘅。咁啊，後來就做咗我女朋友，但係咧就係佢又想我出翻嚟拍，咁於是乎我咪順下佢意，咁啊所以就有 ViuTV 啊、飛虎啊，或者出邊電影啊、肥龍即係甄子丹嗰啲，我都有拍嘅，係啦。咁嗰陣時，咁其實係有咩機會埋嚟，我咪試去做咯，係啊。咁但係其實而家香港電影行業好式微啊！而家根本開嘅戲都唔多。